各位同修，歡迎嚟到福慧文化電台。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啊，但係都係覺得咧要多啲出鏡先得啊，因為發生嘅事情多啊，而有啲咧係同佛法有關嘅。我自己啊退咗休啊，當然係養生啊，做運動啊，鍛鍊肌肉啊，慢跑嗰啲啦。另外一樣嘢咧，年紀大咗最緊要係乜咧？最緊要一個忍字啊，即係唔好隨便發脾氣。雖然俗語話老馬有火，即係隻馬老咧，但係都係火嚟嘅，都會發火，因為馬本身就係燥嘅。但係老馬發火咧係有麻煩嘅，一來容易係引起啲病啊，因為你發脾氣都會面紅耳熱噶嘛。二來咧，好可能係錯手咧，令對方係傷亡。特別係老人之間嘅爭執咧，就好危險嘅。一係就激親啊，一係咧就又打傷或者不幸係身故嘅。所以老人家咧就要修練多啲啊，脾氣要收斂，凡事要忍啊。特別依家天口熱啊，人啊容易燥嘅。血壓容易升啊，所以一定要忍。喺7月7號喺華富村嗰度咧，就有一單命案嘅，咁就係兩個阿嬸啊，死者咧就53歲啊，就據報係有思覺失調啊，即係我嗰個年代叫做係精神病，就喺醫院有定期覆診嘅。被捕嘅疑犯咧就50歲啊，兩個都係婦人嚟。喺我嗰個年代咧，過咗50咧，都算係入咗老年㗎啦。依家或者叫青年，正常啲叫中年啦嚇。但係咧都係脾氣唔好啊。個事發咧就係喺夜晚10點半當日啊。53歲嗰個婦人咧，就喺香港仔中心啊，同50歲嗰個婦人咧一齊係等小巴。年紀大嗰個咧就唔小心就踩到年紀細3歲嗰隻腳啊，之後就喺度嘈啊，就嘈到上小巴啊，一齊上啦。之後喺車度咧又互相踢啊，又鬧交。跟住年紀大嗰個咧就喺華富村嗰度落車，之後就掹咗年紀細嗰個一齊落嚟，咁就一齊打交啦。咁年紀細3歲嘅咧就將年紀大嗰個就推咗落地啊，跟住就坐喺佢個肚嗰度，之後捏頸，捏咗2-3分鐘咧，年紀大嗰個就失去知覺，跟住就叫救傷車嚟啊！不幸咧就入院嗰陣係證實已經死亡。目前死亡嘅原因唔知道係咪因為打鬥定係因為其他嘅病痛，但係咧警方係初步係以謀殺罪咧係拘捕呢位年紀細嘅阿嬸嘅。警方亦都話咧喺對記者講咧，兩個人互相扭打啊，而且係捏頸嗰陣捏咗2-3分鐘咧，都冇人阻止嘅咁。咁我啊覺得咧呢個質疑係當然係令我哋慚愧嘅，因為香港嘅社會咧確係喺近年啦嚇係冷漠起嚟嘅。個原因就不便講啊，當然可以少少講嘅就係我哋喺公共輿論嗰度咧，都好少批評啲咩政治嗰啲啦，都冇乜嘢伸張公義啊嗰啲。咁喺私人嘅小領域嗰度咧，當然亦都少人伸張正義或者伸出援手。但係有嘅都好多啊。但係如果係冇嘅冷漠嘅咧，亦都係情有可原啊。喺呢單命案咧，就發生喺華富村嘅，個死者係住喺華富村。佢就將嗰個疑兇咧就拉咗落小巴，跟住喺個小巴站嗰度打交。華富村發生咩事咧？當然係好耐以前喺我仲係細路嗰陣咧，係有 UFO 事件啊。咁嗰個咧亦都係當時嘅房屋處長廖本懷先生咧嘅得意傑作嚟啊，係一個好好嘅屋村，但係唔知做乜因為要重建咧。又唔知做乜要重建啦，當然個原因大家明嘅，唔係因為老得滯因為呢啲建築嘅質素好好嘅，就話要拆，係分批咁清拆，其中有3棟嘅
屋咧就要喺2031年之前係全部清空嘅，即係搬遷，俾5年時間佢哋。當然呢位死者咧，根據報道咧就唔係住喺要拆嗰3棟屋入邊，但係都輪到嚟都要拆噶啦。咁一個被拆嘅屋有咩發生咧？呢個就係好多人忽視嘅嘢，亦都社會上係缺乏一啲支援嘅。當然唔好以為我要呼籲支援啊！我對呢啲嘢睇得好淡嘅嚇，因為人間世啊嘛，充滿無明啊！一個住得好好嘅模範屋邨要被拆，呢個叫做一個離散嘅社區，宣佈死亡嘅社區。咁入邊住嘅人呢，或多或少都帶啲悲情。咁如果個人咁啱係精神受到刺激嘅，嗰個悲情嘅程度係更加多嘅。無處申訴就四圍去撩事鬥非都有可能啊！咁故此咧，我哋對於呢啲嘢要多啲體諒，亦都希望咧住喺嗰度嗰啲居民咧係多啲同人傾呢啲悲哀嘅心情。除非係發咗達嘅啫，否則搬去第二度咧，應該就冇華富村咁好啦。背山面海又係一個模範嘅屋村嚟。各種設施都做得好好嘅，而且啲鋪頭啊嗰啲啊，我早排睇嗰啲診所咧，有啲係開咗成世人喺度嘅，係相當之感人。啲茶餐廳亦都好古老。咁喺佛法嚟講咧，嗰2位不幸打鬥之後，其中一個係身故嘅事情咧，喺佛法嚟講叫做怨憎會苦。即係一個有怨氣，一個係憎恨，跟住2個會面就苦啦，苦個弟弟啊！即係以前嗰啲婆媳糾紛嗰啲咧，又係怨憎會苦啊！10年媳婦先熬成婆，跟住又招一個媳婦翻嚟啊，就喺同一屋檐下嗰度就有怨憎會苦啊！咁呢啲係粵語長片經常做㗎啦，咁做嘅目的係俾大家睇下啊，可以苦成點啊，自己諗下咯，好唔好？繼續咁樣咯，咁都有啲教化嘅意義嘅，又唔係所有婆媳關係都係咁嘅，大部分都係分開住啦，係嘛？費事麻煩。咁喺佛教入邊咧有8苦嘅，咁其實你話100苦都得，不過要列出嚟就有8苦啊，生老病死就係開頭嗰4苦，之後仲有4苦嘅，就係愛別離、怨憎會、求不得、五陰熾盛。生老病死嗰4苦就避唔到嘅，可以延緩，可以係改善，但係都難避㗎啦。咁嗰啲係注定嘅或者係身體上面嘅嘢嚟生老病死後邊嗰4樣咧就係人間嘅各種嘅因緣交錯黐纏而產生嘅苦難。愛別離就係相愛嘅人咧係離開或者係相愛嘅地方離開譬如離開香港要去邊度咁帶埋家爺仔女走嘅，咁嗰啲叫愛別離。怨憎會我頭先解釋過啦，有怨氣有憎恨嘅被逼係處於一室咁譬如嗰單命案不幸嘅咧，就係被逼喺個小巴度咁你明知鬧交咯又踢人啦，咁搭下一架啦，係嘛？呢啲就係避得就避年紀大就要識呢啲忍讓。正所謂忍一時風平浪靜嘛，退一步就海闊天空咁咧，當然我哋依家潮流又話忍一時就激親自己退一步就係益埋人哋咁呢啲冇乜所謂啦。明知佢係精神有啲問題，就又唔係益定唔益而係避之則吉喺我嗰個年代叫做即係避開咗就吉你噶啦，嗰啲嘢好漢不吃眼前虧嘛，即係呢啲嘢你冇辦法同佢拗嘅明知佢係有啲問題嘅。咁一齊上架小巴呢啲叫我哋咧喺我嗰個年代叫做焗住鏈即係焗喺個好細嘅空間嗰度互相喺度踢腳。咁你話玩詠春就點到即止啫但係喺個小巴凳嗰度互相踢同鬧咧，
就真係辛苦嘅嚇。其實咧，周邊嗰啲乘客都辛苦啦，司機又辛苦嚇，咁所以呢啲叫怨憎會啊，盡量避啦。咁好似我講嘅嚇，以前啲婆媳關係好多都係怨憎會，避咪分開住咯，係嘛？簡單啲嚇，一年見一次咯嚇，新年一次，母親節見一次啊，要唔係一年兩次啊。咁中秋8月15都可以見嘅嚇，做冬又可以見嘅。4至5次到啦，清明重陽就唔好啦，嗰啲留翻第時。求不得咯，就係想發達冇得發誒，想升職冇得升啊，咁呢個求不得。五陰熾盛咧，呢個飲翻啖茶先講啊。咁通常佛法咧，好似嗰啲電腦軟件啊嗰啲咁嘅，梗係有一個北喺度嘅，梗係有一笪嘢咧係有啲嘢啊。係解唔到嘅。咁之前生老病死嗰啲描述係一生嘅過程啊，愛別離啦啊，一個就愛啊，怨憎會又相反嘅啊，同愛係相反啊。求不得咧就係升高勾咗，唔知做乜嘅啊。之後第4個啊，其實即係第8個啊，八苦入邊嘅第8個，五陰熾盛啊，5樣嘢冚唪唥掟晒出嚟啊，色受想行識啊，咁呢啲咧。喺修行嚟講咧，呢啲叫北啊，咁呢啲係我嘅睇法啊。所謂五陰熾盛就係色受想行識嗰5蘊啊，有時叫五陰啦，陰即係受咁解啦。谷谷埋埋冚唪唥一鍋熟啊，喺度砰砰聲煮嚟煮去，咁叫五陰熾盛。通常佛法都係講嗰啲四聖諦啊八苦啊，或者係呢啲咁嘅嘢咧嚇，五蘊啊嗰啲咧，梗係有一個北位咧係解釋唔到嘅嚇。咁呢啲先係神奇嘛，好似人生一樣啊。你估係樣樣嘢都解釋到㗎啊？又或者頭先講嗰位係疑犯咁啦，諗住係出啖氣嚇，捏下佢點知係會不幸身故嘅咁。咁呢啲就係人生嘅北啊。咁我哋咧學佛嘅或者係你學儒家學道啊，或者其他嘅哲理嘅都好啊。你要知道咧，人生係有好多嘅北嘅，好多難以解釋嘅無明嘅災難，或者係唔知點樣衝擊過嚟嘅嘢。喺呢啲嘢嗰度咧遇到啲古古怪怪神奇嘅嘢難以解釋嘅嘢。即係等於喺黑暗之中行夜街喺森林度行，見到有兩隻眼仔閃到綠綠啲光或者紅紅啲光，好唔好行埋去咧？咁嗰啲係北嚟噶嘛，係嘛？你唔知佢狼定係熊人定係一隻野貓咁總之咧，你遇到嗰啲就避之則吉咁我哋做人嘅嘢遇到啲神化嘅無厘頭嘅我哋叫無厘沙拉嘅嘢就唔好走埋去睇好似我哋嗰陣喺條街好多人好多姨媽姑爹三姑六婆嗰啲喺度指指點點主持公道，又得講是非又得嘅但係啲老人家有個教訓俾我哋就係你見條街聚咗好多人嗱，呢啲係北嚟㗎，唔好行埋去睇，暈路走啦。